其實佢第一個版本咧都已經係唔合理㗎啦，都已經如果你嚴格嚟講都可以去告到佢謀殺㗎啦，因為你開門俾佢啊嘛，你個情夫講咗咁多嘢俾你聽，話要去傷害你老公，呢個人嚟你仲開門係咪？你咁都已經夠入你㗎啦，即係你唔好諗住話佢動手嘅時候我喺門口。所謂留宿多分鐘嚟做嘢啦，因為坐完監之後可能又有另一個老公，咁就可以申請落嚟啦。咁大家去公園要小心啲啦。你見到佢即晚都已經去公園度揾阿伯㗎啦，即係都好勤力嘅嚇咁樣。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大家好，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有我楊雲峰律師同埋我師傅翁律師。咁咧就我哋上一次咧就講咗一個案件咧，就發生喺2011年啦。係。咁就係一個少妻咧，就將佢嘅老夫咧，大家就相差32年嘅年紀啦，就殺死咗啦。咁但係嗰單案件你會睇到咧，就有好多情有可原嘅地方嘅。咁而嗰個丈夫咧就係一個好賭成性啦，就對仔女唔好嘅人嚟嘅。咁呢一單案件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發生喺前少少嘅，就係2006年嘅。案情其實都好似嘅，都係咧話咧打電話去警察局嗰度就報稱咧，就一個年老嘅丈夫咧就昏迷喺個床上咧就一睡不起啦咁樣。咁呢一個案件就可以講係同類嘅，差唔多係第一宗咯，我覺得。可能呢單案件咧06年啦。有一次我哋講咧就係11年嗰單嘛，先講。上一次啊，上一次嗰單11年。咁咧其實呢一單06年可能係因為呢單案而引致到之後咧，老夫少妻，而老夫突然間過身咧，就引起人哋好大嘅懷疑，到底係咪即係好似你咁講，瞓瞓下覺就唔醒啦？咁呢一單同我哋上一次講嗰單唔同咧，就係呢個年青嘅新移民太太咧，就輪到佢咧好賭成性喎。咁啊輪到咧個丈夫係非常之好嘅一個老先生喎，好顧家喎，唔單止對呢一個新太太好，甚至對佢前夫生嘅仔女咧都一樣咁愛錫嘅喎。咁點解一個咁好嘅老先生，咁啊最後都係咁嘅下場咧？咁我哋就要講翻呢單案件啦。咁呢單案件係發生喺2006年嘅，係咪？係，案件咧就發生喺2006年嘅7月31號朝頭早8點，就阿劉愛金女士咧就40歲，頭先講啦，就一個少妻啦叫做，就報案就話佢丈夫咧就係叫做黃慶林啊，75歲㗎啦，咁啊爭35年㗎。咁咧就係瞓瞓下覺咧，第二朝再嗌佢咧，佢就唔醒啦，昏迷不醒嘅。咁佢哋住喺黃大仙嘅鳳德道鳳德樓嗰度嘅，係嘛？咁啊，而呢一個即係打電話去話老人家睡夢中過身，咁呢個案件咧，咁當時警方去到嘅時候咧，就首先嘅時候冇覺得有啲咩唔妥嘅，咁咧就都係當係一般老人家猝死嘅嗰種嘅處理嘅。咁但係跟住落嚟咧，就開始有啲古怪嘅嘢發生啦，咁就令到警方起疑啦。咁就第一點咧，就係話，本來咧就呢一啲喺屋企度猝死嘅老人家啦，咁喺某一種即係除非有特定情況之下咧，都要驗屍嘅。咁但係如果一般見到個情況冇咩太大可疑，老人家老死咗，咁家人咧都可以要求咧就唔驗屍嘅。咁但係唔驗屍咧就要申請嘅，你要填張紙去話點解唔驗屍嘅。咁而根據香港嘅法例咧，如果呢個老人家佢係喺死前嘅2個星期，佢係去過睇醫生嘅，或者醫院度睇過醫生嘅。咁佢呢一種可能係有老人病啊咁樣咧，呢種一般嘅情況咧就可以要求豁免嘅。係。咁呢個咧亦都可以講咧，就係對於呢一種同類型嘅案件咧，可以講係一種漏洞嚟嘅。係。咁而當其時警方去到嘅時候，就見到呢個老人家咧應該都係冇咗呼吸就咁樣死咗啦。因為老人家呢2個禮拜內去睇個醫生好正常啫，係嘛？好多時老人家都會 keep 住睇醫生㗎啦嚇。係啊，咁所以就好多呢啲咁嘅案件有陣時即係都如果嗰個兇手啦，佢係有處心積慮嘅，佢又知道呢一啲情況，咁通常你知道好多人咧都會好識得做呢啲法律空子啦，點樣攞社會福利啊，點樣可以離婚攞多間嘅公屋啊，即係尤其是係嗰啲老夫少妻嘅情況，唔係一定基於愛情啦，係基於錢啦咁樣，咁就好多問題啦。咁而咁啱咧，我哋呢單案件入邊嘅呢個75歲嘅老人家咧，佢都係一個即係有錢人嚟嘅喎，即係唔可以話好有錢，但係即係相對上佢唔係一個冇錢嘅人。呢個老人家咧，其實佢自己有物業嘅喎，咁啊喺沙田嘅一個工廠啊，咁啊有租收添。咁佢就算退咗休之後咧，都仍然有工作，就做緊送外賣。咁啊90蚊一日到啦。即係你又唔可以講話佢90蚊好多錢，咁但係咧佢係有呢個物業嘅一半業權嘅，就係呢一個工廠大廈一個嘅租，即係貨倉單位咁啦。
咁呢個貨倉單位咧就係同佢嘅前妻咧就合資買嘅。嗯。咁每個月咧就收租3000蚊。咁我哋而家講係2006年啦，3000蚊收租。咁佢係佔一半嘅，嗰一半嘅1500蚊租金咧係俾翻老伯伯嘅。嗯。咁而老伯伯咧以前係做紙品廠啊嘛。以前做山寨紙品廠嗰啲啊。啲小老闆啦，咁有可能嗰個山寨廠就係佢嗰個沙田嗰個工廠。退咗休之後咧，就攞嚟收租咁樣啦。咁而佢咧就係老而不休嘅，佢每一日咧都仲去做工嘅，就係賺90蚊外賣。如果你乘足佢一個月係幾多錢啊？2700。咁佢係好愛錫佢老婆喎，因為佢俾咗1500蚊，每個月俾1500蚊老婆喎。佢賺2700加埋租金，你當加1500啦。咁佢都俾一部分，幾大部分俾老婆啦。係咁，佢對呢個女人咧就算唔話得㗎啦。咁佢哋咧係2000年12月嘅時候咧。就喺廣州增城嗰度認識嘅，喺呢個即係呢個地方認識個太太嘅。咁認識咗之後咧，冇幾耐咧，佢就娶咗佢。亦都係增城註冊結婚嘅佢哋。係啦，咁個女人咧就唔係話未婚嘅喎，個女人係有結過婚嘅，而且咧係有2個細蚊仔嘅。咁當其時嘅時候咧，就應該係講案發嗰陣時啦。佢個細仔咧就係大概6歲咁上下啦。佢仲有一個大仔咧，就仲喺大陸嘅。咁咪想話申請埋嚟嘅。咁而呢個老先生咧，同佢結咗婚之後咧，就2006年，即係6年之後咧，係將佢前夫嘅仔，即係嗰個幾歲大個細蚊仔，去接埋嚟香港，就接埋個女人嚟嘅。係咁，我睇得出佢個老公其實幾好啊嚇。係啊，佢哋仲喺度申請緊個大仔嘅嗰陣時。咁但係咧，個女人就非常之唔滿足。個女人咧雖然2000年同佢結咗婚，咁好肯定佢一路有俾錢佢啦。而佢呢個老先生咧喺增城度仲有一間祖屋㗎。係啊，嗰間祖屋咧就俾咗佢個太太住嘅，因為佢未落嚟之前咧喺增城都要居住噶嘛，就住咗呢個老先生嘅祖屋嘅。咁但係咧冇良心嘅係咩咧？其實咧老先生俾咗間增城祖屋俾呢個名叫，嗱我都要講呢個女人個名叫劉愛金啊。佢個名係愛黃金、愛美金個愛金。英文咧就叫做 Aijin。即係 Liu Aijin，咁如果你睇佢英文好似幾靚嘅喎咩 Aijin 係嘛？咁但係佢真係愛金嘅，佢唔單止咧就要呢個老先生嘅錢啊嚇，咁佢喺增城嗰間要俾錢養佢啦，住咗佢間屋咧，佢間屋度仲多咗個人住嘅喎。嗱，咁我要講下先，佢2006年初咧，其實劉愛金啊同佢嘅細仔單程證嚟香港，弊在咧佢喺2005年尾啊，即係冇幾耐啊之前咧。喺內地咧就識咗個情夫，個名咧叫劉錦文，係佢內地打麻雀嘅時候識嘅。呢個情夫咧就有陣時都住喺個祖屋度嘅。個情夫係小鮮肉嚟嘅喎，細佢好幾年嘅。咁咧就話非常之愛佢嚇，咁唔知係咪係愛金啦？咁但係個情夫咧亦都好呷醋，咁就話咧我咧就要幹掉你身邊嘅任何一個男人，即係你身邊係唔可以有其他男人嘅。咁啊到2006年咧，劉愛金帶住個細仔咧就嚟咗香港之後啦，咁嗰個情夫啊又係都係姓劉嘅喎。係啊，劉錦文啊嘛情夫。劉錦文就好寂寞啦，咁就一路就呷醋啦，就唔高興啦，就唔想佢留喺香港嗰度，就想佢翻去。咁但係佢梗係唔翻啦，佢喺香港住夠7年先攞到身份證㗎嘛。咁呢個劉錦文咧？佢亦都知道劉愛金係有老公嘅喎，咁啊每次佢喺增城個祖屋住咧，住到咁上下，因為佢老公仔翻嚟噶嘛會，即係回鄉探親都會㗎係嘛？即係個劉愛金將佢嗰間老公俾佢住嗰間祖屋咧，係攞嚟收咗個情夫入邊嘅。係。咁個情夫住喺嗰度嘅，我覺得嗰啲街坊唔講嘅咩？真係唔知啦，可能收到密啦嚇，戴晒口罩加太陽眼鏡啦，咁都好怪嘅。咁但係咧，總之呢個老先生一翻去鄉下，呢個情夫咧就要即刻逃難咁樣離開呢個祖屋㗎啦。咁啊，總之就兩個一老一嫩嘅男人就喺度交替啦。咁好啦，咁啊去到2006年嘅時候咧，咁就開始就發生啲非常之唔好嘅嘢啦。咁就去到咧呢個我哋講就話2006年嘅7月31號，突然之間老先生就死咗啦咁樣。咁好肯定咁話俾你聽咧，老先生咧唔係簡單死嘅，老先生係俾人勒死嘅，係俾人哋咧撳住個口鼻咧焗死嘅。咁但係邊個做嘅咧？就係呢單案件入邊最令人哋狐疑嘅地方啊！究竟係劉愛金殺佢嘅咧，定係劉愛金揾殺手去殺佢嘅咧？定係劉錦光嗰個情夫去揾殺手嚟香港殺人嘅咧？呢個就係我哋案入邊到而家都未真正係破案嘅地方。係。咁但係劉愛金咧係因為協助教唆啦，即係無論係點樣都好啦，同佢有關咧，而係被定罪終身監禁係謀殺嘅。咁好啦，咁咪講下成件事啦。咁到7月31號，警察到場，先頭就覺得冇咩問題啦。咁跟住點啊？嗱，跟住咧就劉愛金做啲好可疑嘅嘢。本來咧警察都覺得冇問題嘅，但係劉愛金咧做咗第一，佢當日咧夜晚
就帶埋佢個細仔就逃離咗香港喎，離開香港翻大陸。第一，第二咧，其實咧有嗰陣時嘅情況就要求係想開一個驗屍報告咁咧，但係咧劉愛金咧當面即刻拒絕，仲要好驚添喎。嗱，先頭咧，佢第一個反應咧，佢就唔係好明驗屍嗰個關鍵性嘅，佢就不置可否嘅。咁但係咧，嗱，呢個又多咗個人物出嚟啦，就係你知道阿老先生咧，黃慶林咧，佢以前結過婚噶嘛。咁佢嗰個前邊嗰段婚姻佢冇仔女嘅。咁但係佢前妻咧係有個女叫做何欣欣，一個後生女嚟嘅。咁呢個何欣欣咧，好明顯咧都係老先生前段婚姻咧，雖然唔係佢生嘅，但係都好錫呢個繼女啦，對佢好好嘅。即係我覺得呢個老伯伯其實幾好嘅。係。咁呢個何欣欣咧，亦都好照顧呢個即係同佢媽媽已經離咗婚嘅繼父。係。咁每個月咧有租金咪攞俾佢咁樣。咁佢7月31號咧，知道繼父死咗，佢當晚咧係有去到呢個出事單位啦，係有探佢噶嘛。有啊，去呢個住所嗰度咧就係探劉愛金同埋佢嘅細仔啊。咁啊，佢話咧，阿劉愛金咁講嘅，佢話呢個死者即係伯伯咧一睡不醒嘅時候咧，阿劉愛金咧都好似好激動，仲有眼泛淚光添。講到呢度。咁而嗰陣時咧就冇話到一定唔驗屍嘅喎。嗰時未㗎，嗰時係講第二啲嘢，話擔心日後生活點啊，又唔知點申請啊大仔嚟香港啊嗰啲嘢嘅啫。去到第二日啦，咁啊去殮房啊認屍嘛一齊。嗰陣時咧，阿劉愛金就突然間表示咧就唔想驗屍啦。咁問佢點解佢咁樣解啫喎？佢話我乜都唔識，我唔想搞咁多嘢，我乜都唔要咁啦。咁你見到咧就嗰個繼女啦何欣欣咧去探佢嘅時候咧，佢最關心嘅係乜嘢咧？最關心嘅就係日後嘅生計，最關心嘅點樣去申請埋佢13歲嘅大仔嚟香港嚇。咁呢一啲咧其實都關鍵嘅。咁如果係劉愛金自己殺死個老公嘅話，咁個申請人咪冇咗咯，係嘛？咁啊冇咗個長期飯票咯。咁呢個其實都係比較關鍵嘅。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就佢就突然間就反口啦，就話我唔想去驗屍啦。咁而咧佢應該係8月2日咧，即係佢7月31號。報稱嗰個老人家死咗啦。8月1號咧去殮房嗰度認屍啦，即係佢個繼女去認屍啦，確定晒啲嘢啦。到8月2號嘅時候咧，呢個劉愛金咧就抱住個仔咧就翻咗去增城啦。咁喺呢啲咁樣嘅位度加埋咧，件事就開始越嚟越可疑啦。咁尤其是咧，警察會有啲嘢會同佢聯絡噶嘛，會有啲善後噶嘛，打電話揾唔到佢啦。咁嗰陣時開始咧就覺得件事咧就有啲奇怪啦，就再加埋法醫有嘢講喎。警察咧其實發現咗劉愛金，好快就帶咗個細仔就已經翻咗大陸啦嚇。咁啊亦都咧揾法醫咧喺初步咧已經 pick up 咗好多嘢噶啦。咁法醫咧見到咧就喺死者口同埋鼻附近口腔裏邊咧係有啲瘀傷喎。有淤血係嘛？有啲淤血嘅傷痕啦。額頭、眼角咧亦都有擦傷。最重要咩咧？就係嗰隻牙都甩咗嘅，而牙甩咗咧係有啲新鮮嘅血咧仲流緊出嚟嘅。死嗰時係。咁即係話係一個受傷㗎啦，應該係唔係話就咁無端端一睡不醒啦？咁呢個變咗個情況咧就好可疑啦。咁再加埋咧，再摸一摸條頸咧，就見到佢個頸嗰個骨啊，都已經係俾人哋撳咗落去啦。咁你睇到嗰隻牙點解會甩嘅咧？你如果一睡不醒嘅老人家瞓著覺腦中風啊呢啲嘢，第一就唔會咁多擦傷啦。第二嗰個牙好明顯咧，就係俾人哋用力去撳佢個口鼻啊，撳到嗰隻牙都甩咗出嚟。咁如果牙仲係滲血嘅，咁當時啲兇手應該就睇唔到，可能合埋個口啊，睇唔到個牙已經甩咗喺個口入邊啦。咁所以咧呢啲就即刻就覺得有問題啦，即一定係俾人哋用重力去壓㗎啦，尤其是嗰個頸嘅問題啦。咁嗰陣時已經鎖定咗咧，一定有古怪啦呢單嘢。咁嗰陣時咧就警方就已經係通報啦，就揾呢個女人啦。咁呢個劉愛金翻咗去增城，佢做咩啊？佢翻去內地咧，就係用極速嘅方法咧，就買咗增城嗰間祖屋，買咗幾多錢咧？就4萬蚊咁多。賤賣。咁啊，肯定賤賣啦，我覺得。跟住咧，佢嗰個死者嘅家姐咧，其實好好喎，仲俾咗2萬蚊呢個劉愛金咧做佢個死者嘅殮葬費，佢又揦埋啦。咁啊，揦埋佢嚟做乜咧？犀利啦，就係我嚟打麻雀同埋賭外圍六合彩，內地好興嘅外圍六合彩。最後剩翻幾多錢咧？就係1000幾蚊嘅，即係輸晒啦。咁啊，去到第2年咧，即係呢個案發就係2006年嘅7月啦，7月尾啦。咁要去到第2年2007年嘅3月嘅時候咧，咁啊大陸警方咧終於就拉咗佢啦，咁啊將佢送翻嚟香港啊受審啦。咁好啦，咁其實咧就當其時咧，警方點樣鎖定佢咧，都做咗好多嘢嘅。你知唔知原來呢個劉愛金咧，佢個老公死咗之後，
即係無論佢係即係我可以講係你可以信佢揾殺手嚟殺佢，又可以信佢自己殺。但係佢老公死咗嘅當晚，其實呢個係2006年嘅7月31日嘅凌晨。咁佢老公就已經死咗㗎啦。咁佢嘅講法咧就係話咧，佢大陸個情夫咧係揾咗個殺手嚟屋企殺佢嘅，嚟殺佢個老公嘅。咁但係咧，佢老公死咗之後咧，呢個劉愛金啊落咗個公園嗰度咧，再揾阿伯喎，你知唔知啊？佢再去吊人喎，佢點樣做咧？嗱，呢個真係好離奇咯，我覺得。佢個老公死咗，佢條屍喺屋企嗰度，佢就走咗落街去公園嗰度，佢就揾咗3個男人。揾咗呢3個男人咧就哭訴，就話自己個老公咧就病死咗，好可憐，就想揾人幫佢。咁佢嗰度又去識人嘅。咁而呢3個男人入邊咧，最後咧有一個男人咧係有反應嘅，係對佢即係幫佢嘅，就仲咧就幫佢租酒店啊，仲俾電話卡，佢係幫佢好多嘢嘅。咁好啦，咁呢一個咧，我諗我哋一陣間先詳細講。咁但係因為呢度有幾個男人，尤其是有一個幫咗佢，送咗張電話卡俾佢，所以警方咧就可以一路咁去追線咧，就追到好多唔同嘅版本。咁好啦，咁我哋就講一講呢個女人，佢俾警察拉咗佢翻嚟香港之後，佢喺個警察局嗰度第一個版本點樣講？劉愛金咧喺第一個版本，即係首次會面嘅時候咁講嘅。佢話咧喺2000年咧喺內地真誠咧就同呢個死者結婚啦。咁啊，其實佢哋夫妻關係好好喎。咁啊，佢自己咧就住喺呢個真誠嘅祖屋。佢頭先咁講啦。2005年尾啊，佢誠實交代喎。佢話內地打麻雀咧識咗一個劉錦文，就做咗情夫。個劉錦文收數嘅。咁啊，但係同佢咧開頭覺得只係玩下嘅啫。但係估唔到呢個劉錦文咁認真，一直扶持住佢，直到咧2006年咧2、3月咧，呢個劉錦文咧成日都話俾佢聽咧，喺佢身邊嘅男人都要死喎，仲咧多次聲稱咧要殺死佢個老公啊！佢又覺得好驚啦，唔知佢係咪認真喎？咁咧去到當日案發當日啦，劉錦文咧就話俾佢聽，打電話話俾佢聽，佢有個朋友叫做劉水泉，就要去佢屋企嗰度咧就留宿嘅。咁咧就唔該你到時開門俾佢啦。咁嗰陣時就係話留宿啫，冇話入嚟咧要殺人嘅。即係有個朋友嚟留宿，其實好怪啦。即係有個朋友嚟你屋企借宿一宵，明知你屋企有一個男人喎嚇。你知你屋企有個老公喺度嘅 ，OK。係。好啦，咁佢咧就照開門俾佢。咁呢個劉水泉入到嚟咧，坐咗冇幾耐咧，就行咗入去佢老公嗰間房度。然之後咧，因為佢好驚啊，嗰咧於是乎咧就。當時佢自己喺間房度嘅，呢個劉水泉喺廳度嘅。過咗冇幾耐，佢自己竟然開門入嚟呢間房度。咁呢個劉愛金好驚咧，就抱住個細仔出咗去出邊啦。哦，即係我不在現場。係啦，然之後過完半個鐘度咧，呢個劉水泉啦聲稱嘅人咧就行翻出嚟啦。咁佢已經見到咧，佢嗰個丈夫咧已經係冇晒反應啊咁啦。咁呢個係佢第一個版本，即係第一個版本就話情夫就話俾佢聽有個朋友就係姓劉嘅劉氏中親會入邊嘅一個成員啦，有劉錦文，跟住啊劉水泉，跟住佢劉愛金，咁佢就話咧就佢個情夫就話有個朋友嚟借宿一宵，你開門，咁佢就話咧個老公喺個房度瞓緊覺，咁跟住然後咧就嗰個殺手啦嚇就入咗嚟之後咧就佢就抱住個仔出咗去，跟住個殺手就殺咗佢老公，咁跟住點啊就恐嚇佢，出翻嚟仲恐嚇佢啊，咁啊出翻嚟就話咧嗱。你就千祈唔好報警啊！如果唔係咧，我會搞埋你同埋你個仔嘅。咁所以佢好驚就隱瞞啦呢件事。OK，咁呢個佢第一個版本嚟嘅。好，咁啊跟住咧，咁啊問下咧，咁啊跟住個版本又開始變啦。咁嗱呢一個第二個版本咧，就其實佢第一個版本咧都已經係唔合理㗎啦，都已經如果你嚴格嚟講都可以去告到佢謀殺㗎啦，因為你開門俾佢啊嘛，你個情夫講咗咁多嘢俾你聽，話要去傷害你老公，呢個人嚟你仲開門？係咪？你咁都已經夠入你㗎啦，即係你唔好諗住話佢動手嘅時候我喺門口。所謂留宿多分鐘嚟做嘢啦，覺得係咪？你會知㗎嘛？佢話明要嚟傷害佢，你都開門啊嘛。同埋點解你唔抱住個仔衝出個門口嗰度去叫鄰居嚟幫忙咧？你有機會逃走㗎嘛？點解你要俾呢個殺手入去間房嗰度，去你老公間房嗰度？冇任何可能性㗎啦，一定係傷害佢㗎嘛。咁所以呢個第一個版本其實已經夠入佢罪㗎啦。咁但係咧，佢講咗第二個版本，第二個版本咧係更加可以入罪嘅。咁而呢個劉愛金咧就當然都係一貫嘅伎倆咧，就話啲女警打佢啊，掹佢頭髮啊，所以咧先會產生第二個版本嘅。咁嗱，你講埋第二個版本啦。第二個版本咧就簡單直接啦，佢就話劉錦文咧即係佢情夫打電話俾佢，就話佢個朋友劉水泉咧就要嚟佢屋企殺佢老公，講到明唔係留宿㗎啦，係嚟殺嘅。最後佢係有開門，不過佢解釋唔到點解自己咧係有開咗門俾佢嘅。
咁件事就即係認咗，開門又知道佢嚟殺佢老公啦。咁但係恐怖嘅地方咧，即係判詞度都有講嘅。恐怖嘅地方係乜嘢咧？佢無論呢兩個版本係邊一個都好咧，佢嘅講法就係話，佢開咗門俾呢個殺手入咗嚟之後，佢自己係翻咗入間房度，瞓喺佢老公嘅身旁。佢老公係熟睡嘅，老伯伯湊住佢前夫個仔瞓覺嘅。咁佢係瞓喺佢個老公同埋嗰個細蚊仔嘅隔離嘅。然後到殺手入嚟嘅時候，第一個版本就話佢抱咗個仔出去啦。但係第二個版本係話佢抱起個仔望住個殺手殺死佢個老公嘅。所以呢個係好殘忍一件事嚟。嗰個老伯伯幫你湊埋你個仔，你個仔係同個老伯伯一齊瞓緊覺，你趁佢瞓覺嘅時候你咁樣落手，即係做得出嘅咩？真係。咁就係呢個兩個版本啦。咁好啦，咁究竟邊個版本係真嘅咧？咁嗱呢個咧就係頭先所講咧公園入邊嗰個三騎士嘅故事啦。咁啊，你講下個公園嗰度啦。嗱，佢呢件事無論你話第一版本定第二版本啦，發生咗之後咧，劉愛金咧就唔敢留喺屋企嘅。佢就走咗去公園嘅。係咁啊，帶埋個細仔去公園，就周圍走啊，竟然又俾佢揾到3個人男人啊，同佢又好好傾嘅。咁啊，講其中一個啦，我哋因為呢個主力幫佢嘅人啊，佢咧其實係一個裝修工人啊，又喺內地出世嘅。咁佢係咁講啊，嗰晚咧佢喺黃大仙鳳德公園做運動嘅時候咧，就見到劉愛金咧就拖住個細路仔一臉潮水，好緊張。咁咧就同緊另一個男仔傾緊偈喎，嗰陣時一個男人傾緊偈。係一個男人啊，傾緊偈嘅咯已經。咁咧去埋去聽下佢講乜啦。佢就話咧，佢嘅丈夫係啱啱因為病過身，佢冇錢，咁咧就自己都好想死，咁啊覺得佢好可憐啦。呢個裝修工人其實個名咧叫杜志堅，杜先生。杜先生咧覺得佢都好可憐，咁於是話安慰佢啦。當中咧亦都有另一個阿伯咧。又去安慰佢喎，即係搶住安慰佢，大家啊。咁被告話佢好驚啊，冇錢啊，但係想翻屋企啊，嚇唔想翻屋企又冇錢，唔知點算，仲要問佢哋咧可唔可以借宿一宵喎？呢個恐怖喎，即係咁，即係去人哋啲屋企度瞓喎。依家已經講到啊。咁呢個劉愛金咧就有幾分知識嘅，佢唔係醜樣嘅，啲街坊咧就話咧佢幾靚女咁樣嘅。咁而咧個公園入邊咧，起碼都有2個阿伯加一個杜先生。杜先生就唔年紀大，杜先生好似40幾歲嘅。咁就已經咧就落搭㗎啦，即係同佢喺度傾緊㗎啦。咁學你話齋，佢想跟呢3個男人翻屋企。係。咁而佢亦都有同阿杜先生提議咧，就話我不如我跟你翻去，唔係你唔收留我喺你屋企瞓，我瞓你樓梯底。你跟佢翻屋企啊嘛，係嘛？係啊，咁嗱，咁有3個落咗搭㗎啦，叫做加埋杜先生3個啦。有2個人率先離去咗啦，最後。即係唔制嗰2個阿伯。唔制啦，係啦。咁啊得翻杜先生，佢死掠住杜先生，就咧話要去佢屋企樓下樓梯瞓啊，都好啊。咁啊杜先生咧就話咁樣嚇親啲街坊，不如咁啦，我出錢俾你去公寓嗰度租間房住1晚啦，但係淨係今晚好啦。結果咧真係去咗新蒲崗高雅賓館度住喎。係啊，咁呢個杜先生係君子嚟嘅，佢同佢租咗間房，佢就冇要求咩嘢，佢同佢租間房佢就走啦。咁而杜先生咧亦都係有同呢個女人咧行翻去佢嗰個肇事單位個鳳德村嘅單位，幫佢攞證件嘅。係。但係杜先生就冇入到個單位，個單位入邊已經有個死人喺度㗎啦，即係嗰個老伯伯已經死咗啦。咁但係當時杜先生就以為佢個丈夫可能因病過身嘅，就唔知咁多嘢嘅。咁啊，杜先生擺咗個賓館之後，仲買咗啲嘢俾佢㗎喎。係啊，就買咗一張電話卡俾佢嘅。個原因咧就係咧，阿劉愛金咧就同其他人借電話，話要打電話翻內地。咁咧又同阿杜先生講咧，第2日咧就希望咧可以打電話俾警方咧，睇下可以點樣處理呢件事。但係佢自己又冇香港電話卡喎。所以咧，杜先生咧，你冇香港電話卡，咁我買一張俾你咯。係啦，咁啊，杜先生咧就使咗60蚊啊，幫佢買張電話卡啦。咁嗰陣時講緊係06年嘅時候，電話卡唔需要登記㗎嘛。係咪？咁都其實幾古怪咯，即係佢係你估佢攞呢個電話卡打電話返大陸俾邊個咧？係咪？就咪打俾個殺手咯。咁同埋你聽下都其實唔係幾合理嘅。佢之前咪講話嗰個殺手係打電話話俾佢聽，話佢有人嚟借宿㗎嘛。咁你有電話啫。係嘛？你而家又冇電話，你又攞張電話卡，你去揾一張即係冇人登記嘅電話卡去打翻去大陸，係嘛？即係呢個女人即係大話精咯，即係呢啲都係。即係佢問杜先生攞呢張電話卡，又係一個大話嚟咯嚇。一定係大話啦。咁呢個杜先生就好關鍵啦。咁好啦，咁佢就住完嗰晚之後咧，咁就第二日咪認屍啦，同埋何欣欣咧，即係死者前妻嘅女啦。咁佢驗屍咁全部做晒啲嘢，佢以為冇事啦嘛。
佢以為過咗海神仙啊嘛，佢就隔一日就走咗翻大陸啦。走翻大陸之後纏住阿杜生喎。第二日咧下晝咧已經打咗好多次電話俾阿杜生㗎啦。咁就話咩咧？就話佢有急事要翻內地，又要照顧佢個仔，咁咧咁啊叫阿杜生咧幫手照顧佢個細仔啊！即係想呃咗個仔俾阿杜生㗎啦嗰陣時。咁啊杜生嘅即係正常都會拒絕啦，咁啊拒絕咗嘅。咁咧過多一兩日之後咧，被告咧就喺內地咧就打電話俾阿杜生，咁啊講出呢件事就話咧，其實佢老公唔係病死嘅，而係咧佢喺內地嘅男朋友咧揾人嚟香港咧將佢丈夫殺死嘅，咁即係將件事咁恐怖嘅事講俾杜生聽啦，喺電話度。即係話咧，杜生係第一個獨立嘅證人，聽到呢一個佢知道有殺手要嚟殺死佢老公，而佢開門嘅版本嘅。咁佢之後講緊呢個係8、9月嘅事啦，即係案發之後冇幾耐嘅事啦。再佢嚟翻，佢嚟到第2年，俾警察拉咗嚟翻香港。佢講嘅第2個版本話，俾啲警察掹頭髮逼佢講咧，其實佢呢個真正嘅版本早就已經同阿杜先生講咗啦。係，所以杜先生係一個好重要嘅證人嚟啦，去推翻佢呢啲嘢啊嘛，係咪？咁佢又話咧，杜先生係點咧？就勸佢翻嚟香港自首。咁佢話驚咧，翻到嚟又會受到長期監禁喎。咁啊，不停又再打俾杜生，又問佢喂，揾律師幫我查下，我做嗰啲咁嘅嘢嘅刑期係點啊？仲要求阿杜先生去內地揾佢添啊！如果杜先生去到，反正佢冇回頭啊！即係好在杜先生唔係阿伯嚟㗎。如果杜先生有70幾歲啲阿伯咧，可能真係你知啲阿伯幾痴情㗎嘛。阿杜先生好在後生咧，即係嗰兩個走得快啦，即係公園度3個人㗎嘛，2個老㗎嘛，一個係杜生啊嘛。如果嗰2個老人家是但一個落大弊啦，你知嗰啲老人家好英勇啊嘛。係，仲有嗱，又有一個要求好怪嘅，有叫阿杜生去鳳德公園揾一個叫大哥熊嘅人，咁又唔知咩人。咁阿杜生咧都，我覺得英明地拒絕咗啦。杜生呢個位我諗都驚㗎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因為有咗咁多線索啦，咁呢個點講啊？呢個杜先生咧係點樣爆出嚟嘅咧？呢個杜先生係後來咧拉到呢個劉愛金翻嚟香港之後咧，佢有同警察就講呢個杜先生嘅。後來咧警察都做咗好多嘢，就日日要走去呢個鳳德公園度報咗好耐之後，先至揾到一個形狀差唔多嘅，係咪你啊杜生咁樣先揾到佢出嚟嘅？係揾咗3個月啦話。係啊，都唔簡單。日日都走去地氈式咁揾啊話。係啊。咁都幾難揾嘅，真係俾佢揾到喎。咁都係好在咧，即係杜先生年紀輕啦嚇。如果你係個阿伯嘅，分分鐘都唔知去邊度揾你啦，真係。個一樣咁好多係咪？咁同埋即係你個壽命長啲啦，係嘛？即係揾你長啲時間都揾到啦咁樣。咁後來呢個杜先生當然就喺個法庭度就係好主力嘅證人啦。咁但係呢個劉愛金咧，咁佢亦都有律師代表佢啦，就猛咁就想阿杜生，我杜生咧就講唔係咧，你係咪聽錯咗啊？先頭同你講咧就係話我唔知道係殺手嚟殺嘅，係朋友嚟借宿嘅啫。你係記錯啫，我同你講冇講話揾殺手嘅，我唔知嘅，係揾人嚟借宿嘅。杜生唔係咁樣，好堅定。咁啊，我唔散呢個證人嘅。點解唔透過阿劉愛金佢嗰個電話記錄揾到呢個杜生出嚟咧？咁首先大家都知道，如果打呢啲電話冇理由咧，光明正大揾自己跟蹤到嘅電話打噶嘛。咁你知如果就算內地有好多嗰啲鋪頭仔可以打電話噶嘛。第二咧就劉愛金都我相信冇咁蠢咧，走去講出阿杜生嘅電話嘅。佢一定同警察講唔記得電話唔記得成啊咁樣啦。咁總之就2006年啦，你有陣時睇呢啲案件咧，就要睇翻當其時嘅情況啦。第一電話卡就好多太空卡嘅，係人都而家都仲有嘅。講真就即係嗰啲詐騙集團啊嗰啲，佢哋有辦法買呢啲卡。仲要講喺大陸，你好容易就嗰陣時2006年就用好多唔同嘅電話就打俾呢個杜生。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警察揾到呢個杜生，咁啊到呢一個上到法庭嘅時候，亦都知道好多情況，咁亦都真係為咧嗰下喺個公園入邊同呢個即係女人嚇搭訕嘅嗰兩個阿伯咧，就即係覺得一額汗啊，差啲係佢兩個噶啦。咁好啦，咁呢單案件去到呢個位，咁其實就呢個劉愛金亦都係真係冇乜法律嘅觀念啦嚇，咁佢就覺得只要唔係佢落手嘅，佢就冇呢個責任啦。呢度都要講下咧，其實成單案裏邊，就算法醫咧，都係冇證據證實有呢個第三者，即係個現場係冇第三者出現過嘅痕跡。即係所謂嘅殺手嘅痕跡喺呢一個法醫嘅證據上係冇嘅。咁亦都警方未拉到呢個所謂第三者嘅殺手嘅。咁嗰個男朋友咧，亦都好似係冇歸案嘅嚇咁樣。咁好啦，咁就算有冇第三者咧，同我現有冇關係咧？因為而家告佢咧係告佢協助教唆謀殺。係啊，其實嗱，你告協助教唆，就算如果入咗咧，係同佢本身教唆佢條罪咧係同罪嘅。
係簡單嚟講咧，就係協助教唆搶劫咁樣啦。協助教唆搶劫嗰個罪名咧，係同搶劫本身係一樣嘅，即係落手搶劫嗰個人同埋協助教唆搶劫嘅人咧，佢嗰個罪係一樣嘅責任。咁佢呢一度就係協助啦。點樣協助啊？佢協助就係開門俾個殺手入嚟，佢自己喺口供度都認咗啦。佢明知人哋話俾佢聽，佢派個殺手嚟，佢仲開門俾佢入嚟，就殺咗佢老公啦。咁好啦，陪審團咧就係6男1女嘅嚇，咁佢哋咧就要去決定呢一件事啦，就係佢陪審團要去相信呢一個女人當佢開門嘅時候，佢會唔會相信嗰個人係入嚟傷害佢老公嘅？如果佢有理由相信嗰個男人係入嚟傷害佢老公，而佢都開門嘅話咧，佢就協助佢促成佢去完成呢個謀殺啦嘛。咁所以佢自己講嗰啲嘢咧，基本上係完全係可以令到佢入罪嘅。咁佢認晒噶嘛，基本上。佢一個口供認晒啦嚇。咁所以陪審團咧退庭都諗咗1日幾啊，一致裁定咧被告謀殺罪名係成立嘅，判處係終身監禁啦。咁好啦，咁你見到呢一個劉愛金咧，佢其實個法律意識咧個認知好薄弱嘅。咁佢咧就喺定咗罪之後咧，佢上訴喎。咁佢上訴打乜嘢咧？咁佢上訴嘅時候咧，佢就其實我唔知佢元首好似係咪揾阿麥高爾㗎嚇。咁但係咧佢上訴嘅時候咧，佢個代表律師咧就係麥高爾嘅。咁好啦，個案件奇怪嘅地方咧就係佢入咗上訴，佢打咩咧？佢打刑期。佢話點解判我終身監禁？佢就想打個刑期。第二咧，佢就想打個定罪。佢話都唔係我殺嘅，點解會要承擔呢個殺人嘅責任咧？佢都係仲係唔明嘅。OK， 講極都係唔明㗎啦。咁好啦，咁啊麥高爾咧就代表個劉愛金。咁因為入咗紙係要代表，而且呢啲謀殺案咧，個律師咧就算你覺得有幾咁唔合理啊，點樣都好咧，你唔可以話我唔做嘅。基本上你一定要做落去嘅。咁所以麥高爾上到法庭嘅時候咧，係咁樣同法庭講嘅，就係話。我都認為佢其實冇任何上訴嘅理由嘅。其實係法援嘅呢單，法援派咗俾麥高爾，佢唔接都唔得㗎啦嚇。咁同埋你唔可以係一個謀殺案嘅叫做被告人咧，佢一定要有律師去代表佢嘅，即係唔可以冇律師代表佢，即係好特殊嘅情況，真係點都唔要啦，咁樣要問佢好多次，咁佢就可以冇律師。但係如果唔係，你要走程序公義咧，係要俾個律師俾佢嘅。咁麥高爾咧就講到明係冇理據啦。咁嗰啲上訴嗰啲理據咧係個女人自己寫嘅。關於謀殺嘅刑期上訴咧，其實謀殺咧係只係得一種嘅判法嘅啫，個刑期啊，睇得我哋節目多都會知㗎啦，就係終身監禁，冇其他嘅，所以佢上訴呢個刑期係完全冇意思嘅。呢個法官喺上訴庭講啊。好啦，而關於佢定罪咧，佢又講啲乜咧？佢用一個叫 homemade grounds，即係自己手寫做嘅一個上訴理據。因為麥高爾唔幫佢啦。係啦，因為麥高爾都話冇任何可以爭辯嘅上訴理據啊嘛嚇。佢就話咧講乜咧？佢話佢講翻佢以前啲生活喎。佢話佢同死者咧以前咧都唔知幾開心啲生活，直至咧識咗呢個劉錦文之後咧就慘啦。佢就成日逼佢離婚，又咧逼佢咧就要去即係講好多嘢，話要殺死佢老公啦。但係咧佢都堅持咧嗰晚咧，其實嗰個朋友嚟咧，即係劉錦文派嚟嘅朋友叫劉水泉啊嘛，嚟到只不過係留宿嘅啫。就唔係嚟殺死，即係好似電話咁講咧。佢第二次承認咧，就話嚟殺死個老公噶嘛。佢話係嚟留宿嘅啫，其實係仍然係再重複一次講嘅啫。好啦，咁啊上訴庭亦都講，原審法官咧引導陪審員咧，其實係完全正確嘅。佢就話咧，陪審嗱當時引導係點引導咧？嗰個原審法官就話咧，同陪審員講就話：你哋咧一定要知道。嗰個所謂嘅唔識，我哋都唔知係咩人㗎啦。佢聲稱係呢個人啫，殺手啦，即係叫殺手啦，係啦。個殺手佢本身自己都係會，如果犯咗呢件事，佢都係觸犯謀殺罪嘅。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咧呢個被告，佢係知道呢一個所謂殺手入到間屋度咧，係將會殺害佢老公，或者係嚴重傷害佢老公，而佢咧亦都有意識。去幫助或者咧鼓勵呢一個殺手咧入嚟去傷害佢老公咧，亦都有咁咧就已經係謀殺罪名成立㗎啦。咁咧最後咧佢叫咧陪審員咧就考慮兩個問題：到底被告係咪知道呢一個殺手入間屋係要殺佢老公嘅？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到底被告佢有冇故意去做啲嘢去幫助或者鼓勵呢一個殺手入嚟間屋度去襲擊佢老公？呢兩個問題都諗通咗咧，同意的話咧，就要判謀殺罪成立啦。係啦，咁呢個法官就其實都簡單講咗咧，就話如果你係大家都
確認咗呢個殺手係嚟殺人嘅，咁呢個殺手就係謀殺啦。你去幫呢個殺手謀殺咧，咁你都入謀殺啦。好簡單就係咁樣啦。咁於是咁啊，梗係冇上訴理據啦，維持終身監禁啦。咁佢就2006年到而家，咁佢就要等呢個長期囚禁委員會啦，即係到佢坐咗幾多年之後咧，有冇悔意啊，各種嘅嘢啊。咁我諗大概20零年啦，普通就坐20零年咁樣啦。一般嘅謀殺終身監禁。咁就當然佢會見唔到佢自己個兩個細佬哥啦。佢當時仲有一個仔，案發嗰陣時13歲喺大陸啦。咁呢啲全部都係未住夠咁多年嘅，即係我唔知道佢嗰個幾歲大5、6歲大嗰個仔啦，攞咗個單程證係咪可以繼續留香港呢個就唔知啦。咁但係咧就佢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你香港話住夠7年，你咪可以攞到香港身份證嘅，坐監唔計㗎噃。係啊，坐監唔計嘅，即係佢如果係香港，佢係佢當時住夠未？佢住咗1年，佢係2006年嚟香港嘅，應該係2000幾年殺人啊，即係都係6年啦就係啦，佢嚟咗唔係好耐就殺咗佢老公咯喎，咁你都未夠啦，咁即係所以你係要住7年嘅，但係坐監嘅時間唔慳嘅，即係唔計嘅，咁所以咧就佢坐完監之後，唔知可唔可以繼續留喺度啦，因為佢嗰張係單程證，佢有機會坐完監之後佢可以繼續喺香港攞身份證嘅。佢計埋啲日期就得㗎啦，但係坐監嗰陣時唔計。係咁樣嘅。或者佢坐完監之後，可能又有另一個老公，咁就可以申請落嚟啦。咁大家去公園要小心啲啦。你見到佢即晚都已經去公園度揾阿伯㗎啦，即係都好勤力嘅咁樣。Martin，我想問下你一個問題啦。咁呢個案件結束咗之後咧，東九龍重案組咧嘅幫辦咧孫華興咧佢就出嚟咧就接受訪問啦。咁佢就話，冇任何證據顯示呢單案咧係有所謂嘅情夫同埋個殺手嘅。咁你覺得會唔會係個女人殺嘅咧？你問我咧就，我覺得梗係有可能啦。你問我就，因為嗰個嗱冇呢啲證據有呢個情夫啦。第二，依家全部都係一面之詞嚟嘅，而一面之詞嗰個人偏偏係一個好有誘因講大話嘅人，佢亦都講過好多次大話㗎啦。佢自己版本都講過幾次啦。所以咧。而且你覺得喺中國係而嗰個伯伯又可能身體好虛弱啦嚇，咁好容易整死咗佢。咁佢喺中國裏邊如果真係要捉一個情夫殺手咧，以內地咁犀利嘅關係網啊、手段各樣咁有效率咧，好快會捉到佢嘅照計。而且佢指名道姓開晒名㗎嘛，即係冇乜可能話揾唔到啦。即係全部要睇嗰陣時都雖然係2006年，但係都應該係有辦法拉到嘅。咁同埋我哋就唔知道究竟呢個老夫同埋個少妻嘅身形係點樣樣啦。即係如果河馬級嘅咁就真係扎到佢牙都甩啦，係咪啊？就算有冇呢個情夫啊，我都唔夠膽肯定啊。我都係有個情夫可能會有嘅，咁但係會唔會係？係咪呢個啊？即係啱啦，係咪呢個流感問啊？我哋都唔肯定啊。係啊，即係以佢咁愛金，佢個名咁講，會唔會揾一個一無所有嘅咧？咁樣即係呢啲都全部係留低咗一大嘅疑團啦嚇。咁好啦，我哋都講到呢度啦，咁啊大家對比下呢一個嘅叫做新移民少妻殺老公嘅案件啦，同埋我哋上一次講嗰兩單咧，其實真係差唔多係反轉嘅。呢單就好先生，一個好爸爸，好老先生；另外嗰個咧就係一個唔係幾好嘅，比較暴戾啲嘅老先生。咁就新移民嘅太太亦都係角色倒轉，咁就有兩個完全唔同嘅結局嘅。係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就記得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出去啦，同埋記得訂閱啦。嗯。